一個星期一個免費嘅運動課表。咁農曆新年啦，相信你哋咧都比平時食得更加多嘅，咁就要做翻多啲運動啦。咁今次我哋會做一啲唔需要器材嘅 HIIT 運動。咁今個星期咧就會比上星期會喘氣啲，咁大家就要因應自己嘅身體狀況去做啦，就唔好過龍。健身減脂理論課程，咁新學期咧將會喺3月10號就開課啦，咁就會利用 Google Meet 實時網上堂啦，咁之後咧仲有無限嘅網上重溫嘅，咁而家咧就做緊早鳥優惠啦，咁想報名嘅話或者查詢咧都可以 WhatsApp 我，咁我會直接同你傾嘅。咁今次咧我哋會有5個動作要做，每個動作做30秒，休息30秒嘅。咁第一個動作啦就係踎低起身，再提2下膝頭哥嘅，踎低起身提膝提膝。OK， 好簡單。咁我哋試下咧，就快啲速度去做呢個動作。咁做嘅時候，記住要保持呼吸啦，唔好閉氣。膝頭哥盡量提到去心口嘅高度，咁個效果就會最好啦。第二個動作，我哋先做一個平板支撐啦，跟住就做一個左右跳嘅動作。好啦，我手撳住地下。平板支撐係咪？跟住就做一個左右跳嘅動作。跳嘅時候 pat pat 唔好升起啦，係啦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升起嘅話個效果就冇咁好。咁如果咁樣嘅做法難度太高嘅話，譬如話手腕唔舒服嘅話，咁就可以用前臂支撐，亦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又或者啦。如果跳對於你嚟講運動量太高嘅話，咁就可以試下做一個踏步嘅動作，咁就會容易啲。咁樣去做嘅話咧，就會容易啲啦。第3個動作咧，就好似一個溜冰嘅姿勢嘅。咁我首先咧就企喺席嘅一邊啦。咁我個目標咧就係跳到去席嘅另一邊。咁上身咧，就係保持彎低少少去做嘅，咁我跳過去啦，咁我呢隻腳就擺喺前腳嘅後邊，好似交叉腳咁樣樣，咁樣前後跳，係啦，咁樣去做，又係啦。咁如果難度太高嘅話，就可以做一個踏步嘅動作，踏步咧就會容易啲，運動量低少少嘅。如是者做30秒，跟住就休息，就再做下個動作。第4個動作啦，我哋就會做翻一個平板嘅支撐啦，跟住就做一個提膝跳嘅動作。每一下咧要伸直翻個人先再跳。OK， 咁呢個動作個運動量咧都幾高㗎。咁如果太難啦，咁就可以做一個向前踏步嘅動作。咁個運動量咧就會低啲啦，難度會低啲，係啦。咁同樣啦，個 pat pat 咧都係唔好升起，亦都唔好墮低去做，得唔得？身體要保持一個直線，咁對於個腹肌嘅訓練效果咧先係最好嘅。最後一個動作啦，我哋會做一個 squat jump 嘅，即係踎低起身跳起，再轉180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先向住呢一邊啦，踎低起身跳起。當我着地嘅時候，我就會向另一邊，係啦。咁你有張席喺度嘅話咧，就會容易啲掌握個方向。咁如果個難度太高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未必需要轉咁大，我哋可以轉少啲。譬如話，我哋轉90都得嘅。譬如話，我哋一開始咧，我就向45度呢個方向啦，我就跳高轉，就指呢個方向。咁個難度咧，就會低啲，冇咁易頭暈嘅。嗱，咁咧就會容易好多啦。OK， 又或者啦，如果轉呢個動作對你嚟講係太難掌握嘅，我哋試下就咁跳。咁呢個就會最容易嘅。咁試下連續做晒30秒呢個動作，其實都幾喘氣嘅。咁就完成一組啦，係啦，一次過做晒5個動作，中間休息30秒，得唔得？咁每日就可以做3至4組嘅。OK， 咁就試下呢動作啦。咁如果有問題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再問我。有興趣報名參加我嘅理論課程，都可以 WhatsApp 再同我傾嘅。